早晨啊，各位！今日我哋行程有少少轉變，我哋決定咗先去行嗰啲 Unisport、New Yorker 嗰啲，即係我哋諗住去游下水、焗下桑拿。咁所以我哋要去買游泳褲，之後夜啲先去睇波，咁樣。咦 ？Unisport 2026世界盃嗰波，咁當然我哋個阿仙奴粉絲一入嚟就係睇紅白衫。咦？嚟到哥本哈根嘅隊呢度，今晚邊隊會贏呢？千祈唔好走開。睇有冇先？今日食麼麼鍋。咦？食嘢咯！Jackie 嚟呢個烏冬麵，我就燒鴨炒飯，味道如何呢？係時候搭下地鐵啦。啲地鐵好少嗰啲位坐，個位坐都冇人，所以係呢度啲人有得啲人係咯，啲倉冇辦法。有少遠。咦？睇錯啦，原來呢個。而家就希望事事順利。哇！有藍色嘅足球場。幾正啊！呢度應該入到去就唔可以再拍，所以我哋游完水再見。原來呢度買飛就係用機，70蚊加埋嗰個熱嘅水池。咁就游完水啦。有啲咩意見？咩 feel？都幾舒服啊，但係覺得佢哋啲桑拿有啲奇怪，因為冇得潑水。係啊，佢哋啲桑拿係嗰啲咩叫咩 dry 乾嘅桑拿，俾你潑水乾焗，係咯。哇！藍色足球場幾特別，好似香港嗰啲就係呢種。休息咗一陣，而家繼續準備食晚飯。塞車時間，放工時。今日食 Lee's Kitchen。Thank you。哇，咁快嘅！咁快！炒河粉同埋特京卷係嘛？燒鴨。味道如何？都仲好脆。喺丹麥嘅科隆，而家我哋準備踩單車去足球場嗰度。就嚟到
到啦！哇！丹麥冠軍，我哋要入場 B 嗰邊要兜，開始幾有氣氛啦！好啦，企埋頸巾，睇嚟唔拍得啦，要享受過程，享受氣氛。哇！好多，哇！搭地鐵翻去，但係咁多人真係唔係路。時候食宵夜啦 ，M 記。哇！呢度啲 M 記好潮。咁就睇完波啦。Dortmund 贏 FCK 4-2，瓜掂啊！把聲就沙晒大，值得去睇，好有氣氛。啲氣氛真係冇得頂，真係咁跳，就算俾多門入，佢哋都照跳。跟住跳。90分鐘喺度企啊，喺度跳啊，係咯，喺度唱歌啊，非常之好。咁啊，之後我哋就翻去芬蘭啦，所以啊，今日就應該唔會再拍嘢。我就去翻想去嘅地方買下手信咁樣行下街，所以就多謝收睇呢一個旅程，我哋下一個再見。